Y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開呢包，咁而家係原定咧呢包嘢咧就應該係飛日本之前喺機場度開嘅。咁由於嗰日因為凌晨機太眼瞓啊，我冇開到，嚟到日本先開。咁點知嚟到日本之後咧個盒就有啲扁啊，即刻開。唉，呢盒係 SV4A 啊，我唔知大家睇我嘅片嘅人之前有冇開過啦？會唔會都好似我咁樣，其實都係新手嚟嘅咧？咁因為嚟到日本先開，我都冇帶任何嘅架撐。咁呢一個係開啲咩咧？主要就係有一紮釋維嘅卡嘅。咁女王，希望你抽到個 pad 啦。嚇？個 pad 佢係會有唔使喎。一紮嘅釋維，成盒都係釋維，成包都係釋維卡，釋維嘅精靈。咁就主要釋維精靈就係面呢度啦。咁呢度呢一包嘢最貴嘅就主要就係呢一隻嘅噴火龍啦，其次就係好出名嘅 Bubble Milk，都多人想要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不試？哇，好眼瞓。即刻再開。開緊啦。我哋每一包都有10張卡嘅，所以咧呢啲咧都有啲閃俾大家睇下嘅，希望可以中到釋維啊！哇，係碎閃啊！呢啲係保底一張 SR 嘅，冇啦，後邊有啲垃圾嘅。即係呢個係咪要留一留先啊？保底嘅都可以留一留嘅，R 都好過冇啊。咁如果下邊見到 S 就係釋維咯。垃圾卡。好，哇！呢張都唔錯啊。外收係咪啊？幾靚啊！呢隻大外啊，撞到添。呢隻大外收，咁就角色碎閃。嚟咯。唔知睇唔到。都係拗拗，都係拗拗就廢啊。碎閃你又擺過嚟嘅？碎閃做咩啊？碎閃抌開啲先咯。我唔知你點分。呢啲都抌開啲先咯。拗拗，喂 sorry 又撞到部機啦！大家係咪暈暈地啦？即刻咁就蘋果幾得意。呢個蘋果啊？呢個唔係蘋果嚟呢個咩？蘋果，呢個蘋果還好啦。我哋唔係想要呢啲啊嘛。係咯，我就唔想要呢啲咯，直情。我哋升一升，喐一喐支 cam 先，有啲太近啦。好啊，得啊，繼續啊。我目標係要噴火龍，同埋Bubble Milk 都可以嘅。我而家要點樣分俾你？求其啦，你隨便啦。唔知咩嚟？我嚟啊！你求其得嘛？係咪啊？釋維啊，係啊，第一隻釋維，呢隻係茶色嘅釋維。sorry。嗱，攞走啊！唔知咩嚟？佢嫌棄喎，R 唔知嚟嘅咩嚟？R 嚟嘅，嚇死我咩？我以為佢直接開完張釋維之後就開張開張 SR 俾我睇。SSR 嘅釋維係呢度好厚。垃圾小火龍。呢張係琴日我哋有見到啦。係啊。係呢個本身又諗住幾嚟秋葉原180 yen 好似。咁值錢嘅咩？係咪啊？我去試下買。定100 yen。雷超。佢買啫，喂，你買係呢個價，但係佢收唔知幾錢。碎閃，暗熟碎閃。唔係，喂，佢絕咗啊！拗咁多拗嘅喂，係咁多拗嘅咩？而家都已經4張拗嘅，定係4張齊啦？即係得4張拗啊！我意思係，因為佢係3張 S 保底㗎。呢啲係呢張我有俾佢，都係拗。咁多拗嘅咩？原來定係每一包都係拗係喎，佢冇 AR 嘅 ，sorry。佢係拗冇每一包一係保底拗，
一係 SR，一係就 S， 所以每一沓都有 RR。變閃，變閃，變閃，碎閃，見到好碎啲閃。碎閃。呢張係都係 R。哇！我啲色違卡咧，喺晒我度可能。哇！狗嚟㗎呢隻。我本身仲諗住同你玩個遊戲，就係鬥多色違卡。你已經攞咗一張，咁啊2張，好似玩完啦。呢隻係咩嚟㗎？呢隻係多多嚟啊！我已經諗住望一望你，我見你又繼續講。唉，我唔講啦。因為本身諗住，我有啲錢對咗，諗住，大家攞嚟抽獎啦，就攞呢個嚟去競技。本身諗住係飛之前做嘅，咁由於飛咗過嚟，先再發生啦，咁就我就將呢件事取消咗。競技。SSR 333會唔會係噴火龍啊？唔係喎。咩嚟㗎？鋼鐵唔會係噴火龍啦。唔識喎呢個名。哇！唉，叫做抽咗張大色圍咯，有張碎閃咯。咁咪真係呢盒會完㗎啦。係啊，仲有一張色圍嘅，仲有一張 S， 應該3張 S 啊，我冇記錯。咁我哋得翻2包，唔係你嗰包就我嗰包㗎啦。我開咗咁多包啦，已經得10包嘅就係呢個。哇！鹽低，我中意啊！我中意啊，對唔住，唔知你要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唔知邊啲你要。我會自己攞翻嚟。係啊，我會再執㗎啦。RR肥波球，恭喜你！即係最後一張 S 係我攞。咁就算玩我都贏啦，因為 SSR 係計2張 S。好彩啫。講咗咁耐，好彩最重要係咩？都冇玩緊遊戲，純粹係開嚟笑下啫嘛。因為呢包我係想開㗎，想開到早排高價買嘅，屬於叫高價啦。但係其實都平啊，我自己覺得。火龍啊，我上次抽過呢張瑞士芒維喺屋企啊，唔係日本。呢張咩嚟㗎？最後一張色圍啊！頂，呢張咩嚟㗎？但係唔識啊。你係想要邊張啊？我想要火恐龍同小火龍色圍咯。但係佢冇啊嘛。我抽唔到啫嘛。即係我哋抽咗啲鉗嘅係嘛？抽嗰啲係咪即刻可以放啊？有啲鉗啊，係啊。馬上去秋葉原係咪？隨便我應該都係嚟緊都會去秋葉原一轉，放翻晒呢啲卡㗎啦。呢堆卡我諗加埋應該可能有冇100蚊啊？希望有啦。港紙100 yen 啊。SSR 應該點都尊重有嘅。SSR 即係 SR 啫，其實 SR 佢保底係有200 yen 㗎，最低保底200 yen，咁我應該嗰度都有啲嘢。RR 保底係10 yen，呢度有啱啱呢一盒有9張 RR，咁都有90 yen 啦。咁都唔夠我扭蛋。我呢盒嘢1000蚊港紙啊，唔使多講啦。好啦，今日去到呢度啦，大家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 記得 share 出去俾唔同嘅朋友睇。有個傻仔喺度開卡，開到隻劈屎咁。好啦，有冇啲咩想大家想睇就留言話我聽。唔同嘅卡盒想開邊啲？嚟緊都會有一啲片係或者已經出咗噶啦，因為我都唔記得咗，我未諗好啲排序啊。有啲係會係拍下啲旅行片啊，食下嘢啊。中意嘅大家話俾我聽，想我拍啲咩多啲，咁就係咁多啦。再睇一次 ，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、comment，好啊，拜拜，係咁多啦，今日，拜拜。